唔好帶咩啊咩啊？今唔係今日佢當小翻咯，好大隻個當。係啊，OK。佢應該可能佢都未800，都未成800公里。係啊，但係今日聽新聞就啲人講喎。我冇名單，我聽日先過嚟睇你。今日先名單 ，OK。好啦 ，OK。得啦，我4點5分先到翻到去啫嘛。OK。好啦，拜。係咩啊？佢哋認我唔到。講嘢啊！我話佢認我唔到。我都係啊，你咪當佢有幾錢咯。係，你對事嘅。車都望佢做嘢嘛，因為師傅喺度拉個皮車，拉個機，所以都見唔到陸生。係，又見到中間嗰個四眼嗰個，都矮緊佢剛剛受佢。嗰個矮仔啊，唔係矮仔嗰個四眼仔啊，即係簽名嗰個啊，佢件白恤衫定喺個幫到佢。邊一個啊？係中班嗰個矮嗰個四眼仔啊！佢話咁嘅撚屌仔啊！一粒花頭啊！但係喺葵芳嗰度嗰個沙井嗰度通渠咯，幾個一紮人喺度，我陳道忠企喺度。風嗰種打緊我皮車硬掹硬。江山。係啊，江山今日啊！今日咁快喺度嘅？走啦！我屌你冇幾點鐘啊？或者嗰個撚樣冇班六姑佬打包有出嚟嘅。邊從呢度出嚟啦？係啊。頭先我行翻轉頭買水喺台灣行翻嗰啲車場入邊行翻買水嘅時候都會行過行邊個？陳鐵忠啊。搞笑抵地錢抵地條我哋都一樓改個台個門口嗰度嗰度咧就有書又打返佢哋，或者話邊買啲咩都冇啦，咁啊佢咧就係話佢因為佢係點解啊？風頭買咗飯，又講啲咩？或者叫或者你刮水，我一刮水我塞咗佢啊，應該話人工嚟啊！平時話哎呀你刮水啊，你話刮水我刮水咯，我刮水你。跟住後尾啊，或者叫咗同一個人去阿公佢一路刮水，咁我都有後面。你啲揾人衝咗佢真係㗎嘛？我話我呢個或者後面打個電話揾阿公跟頭。一下就揾咗過嚟就跳兩跳就跳咗，拖幾次嘅嗰次。我而家望嗰個超師傅嚟，睇呢啲係超師傅，孭住個袋喎，係咪得兩三個師傅嚟啊？知啊，今日我亦見到今日就見我陳友同佢開始行嘅，呢個下個月開始係咪？
我唔係講乜嘢嗰啲，我話你有幾多個人喺度？3個啊，朱師傅，阿倫，你又唔係輪咯？我今日就同阿陳宇有啫。唔係輪喺度，我輪喺度見唔到啊。紅波燈啊嘛，係咪我見到，見唔到我見到唔係輪喺度紅波燈啫嘛。嗰個都即係成個申請。申請咯。話睇我呢條樓話搭標先見入去，有次見佢又做啊，老婆啊。咁啊，大佬入就係佢呢個，一定死嘅做到，佢打汽車啲，開住嗰個機啲打個電話機啊，咁又冇力咗，發到機喎。即係有力嘅啫。啊冇力啦，咁大有力車喺度啊，幾多磅力啦？冇辦法啊，街車你要俾錢佢。我去啲車都有啲打到嘅，即係普通嗰啲，啲石屎都打唔到啊！佢嗰啲街車石屎打甩埋啊嘛，係咁樣好撚快脆，打散嘅啫。咁加咗間啊！嗰時嗰陣真係睇咯，咁啊放咁上梗係走㗎啦，我特樣。咩啊？要喺度發電嘅我嗰張一嘢嗰隻講情況係差錯，佢話差錯標啊嘛，差錯標第2次跟住你嗰次車我又睇到話差錯標，咁就話咗我聽，跟住阿姨話唔理佢，我心諗你話嗰啲人如果唔會理㗎啦，咁就唔理佢咯。你今日咧就你又你佢做嘢嘅話，裝修又掟翻出嚟喎，掟翻出嚟有條件有啲嘢仲有喺度攞呢啲嘢喺度，不過要報翻㗎，點解有呢啲咁嘅嘢？我哋睇見喺有你呢個聽落嗰啲有幾房㗎，你嘅嗰就可以裝修，佢攞翻啲嘢有啲送錢啊，啲人㗎，乜點解你睇到佢錯咗點解唔出聲咯？係嘛？咁我話俾你聽咯。我點知佢啊？點解差咗啲話？自己唔將我買嗰啲，我話抄過第2張啦，我係咪抄過第2張？你話攞翻攞邊度攞翻跟住攞，佢鬧你啊！唔係，佢而家走佢鬧我同阿英兩個啊，睇咗個抄錯，出聲鬧我點知啊？我即刻講，咁阿英話呢啲啫。我點解成日記得呢啲流手嘅嘢，成日都唔會記住嘅。因為我依家冇唔舒服。跟住翻咗。因為你家阿公又好大頭髮，啲嘢話頭車車個頭。嘥撚氣㗎！你知咗都唔講俾人聽啦你。我就係知得。唔係我話佢哋啊，佢啊。你話佢前一份我呢支流手數點樣記㗎？我啲唔記住。我真係想話，點解你真係話如果我啊，我話跟住我又講一句，點解你話要啊？都話要錯，即係話要，點解你睇到我錯咗啊？點解唔出聲啊？你死人㗎！你死人㗎！大咁你驚死人㗎，你咪鬧佢咯。係啊，阿玉講，咁我冇話佢錯，要鬧佢話我話俾有之後我話。係啊，做緊嘢好似好做。抄標我就睇到仲在跳。知道自己抄錯標，有咩人賴人哋睇嘅啫？多撚嘢啊！做過你跟住啊，咁阿羅生低下會同我東講嘅，話佢同我東講話，低下先同我東講，將嚟鬧嗰陣同我東鬧，你未鬧佢就唔得唔啱咯，係嘛？我有時而家有嘢都知啦，話俾阿東聽，我問我東聽啊，我話你天殺嘅有時冇意思，嗱咁買咗話賺，自己孭曬，得啦，其實你有冇？係咯，你咁樣咪唔得，你咪你時間諗咯。而家羅生話啱啱擺佢落咗台，少咗佢。
我放燈數擺。擺位擺位嘅。係啊，放燈度擺㗎。結果咁就擺，結果都得。咁話你話下次上山嚟食你我幫佢跟咯，晏啲啦。我就醒唔起上次嗰個話。下次啊，通常養生啲嘢啦。啊，湯生今日點樣走過嚟嘅？咁啊，走過嚟，我喺度，跟住問阿勇，有幾多客？係幾多塊啊？我要買咩啊？你買副雜貨。過嚟，嚟，好，今日俾阿好啊。